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復活節嘅重慶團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同舅父一齊去參與呢一個就去呢一個重慶去玩嘅。呢一個重慶咧就係專係食辣嘢，即係我哋話係辣嘅帝國。我哋而家就應該就會開始去景點，睇下嗰度有咩食，應該都係辣嘅。唔同雲南嗰啲，上次去雲南嗰啲通常都係食辣嘅米線。我哋啱啱咧就由珠海嗰個拱北高鐵站搭車過嚟，要8個鐘頭，好漫長嘅時間。而家我哋迫不及待想去玩啊！我哋就準備開始去玩啦，拜拜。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導遊司機啊，佢會帶領住我哋成個團咧去揸車嘅需要嘅。Hello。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復活節嘅重慶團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同舅父咧就會去呢個重慶去玩。舅父為一家，我哋而家總共有8個人，加埋嗰個嘅好靚仔嘅司機，我哋而家就準備咧就呢一個就係重慶西站嘅地標，我哋本來咧就喺珠海拱北站嗰度咧就搭嗰個高鐵咧8個超漫長嘅時間先嚟到重慶西站咧，真係雖然瞓咗好耐覺，但係咧我哋全成日咧都係。命運就算顛沛流離，命運就算曲折離奇，命運就算恐嚇着你做人沒趣味，別流淚三聲，更不應捨棄。而家等待緊嘅時間。等，話咁多人嘅呢度，真係逼死我啦！而家導遊已經幫我哋攞晒篋啦，真係好呢個服務。哇！呢度就係我哋嘅而家暫時第一日嘅車，我哋一陣間就會載我哋去景點玩噶啦。好，但係聽日咧就唔會唔同車同埋唔同司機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準備上去搭車去第一個景點啦。多謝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係陣間我哋轉個車，大家去休息。我哋行程小節喺9點上俾大家，後邊咧買嘅嗰個沙高空嘅夜景到時間去下。佢嘅地方就差唔多就10分鐘就差唔多。到時嗰個飛咧我而家準備出發啦。唔知喎。哦，去嗰個咩？唔知咩嘟嘟酒店。有啲咩重慶小吃啊？係喎，我哋冇買保險㗎。頭先嗰個。點解係咁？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到重慶嘅其中一個唔知咩城市，我哋而家就會去咗呢一間唔知咩市際酒店嗰度 check in 先，然後咧就去揾嘢食，跟住就開始我嘅旅程啦。我哋而家入去 check。哇，咁靚！
準備出發揾嘢食，然後去第一個景點3噔噔噔噔。原來重慶咧都會有呢個嘅全季酒店啊！我要變僵屍。呢個就係重慶嘅8億路美食街，我哋而家準備落去啊！僵屍，好多人買。哇！呢度好多嘢食啊，超多嘢食。呢度咧就係好多嗰啲唔同嘅雜碗麵啦，跟住有雞扒，跟住有應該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嘢，我未睇到。哇！嗰個雞髀咁大。啲食品自己買咯。呢度有唔同嘅店鋪啊，真係好豐富。而家見到嗰間呢間嘢真係好食，超好食。係關東煮同埋跟住個爆炒魷魚，呢個烤冷麵啊，芝士烤冷麵咁大份。都先我分，而家嗌住呢一碗牛肉酸辣粉係5辣嘅。唔要芽菜啊！排炸醬鹽麵唔知咩嚟嘅，陣間試下啦會。哇！好辣啊！邊個啊？咩粉啊？我哋。呢啲啱你啊！哥，呢度啲火嘅辣椒咧，就睇下太勁啦！排你同佢嗰個咩運動為何這樣？為何極少失落？為何三兩消散是這道牆？無法解釋失落，事實心裏邊有點放縱。辣啦！真係頂唔順，睇下辣椒可以暈。
乜都有得食啊，好辣啲嘢。嚟到呢個雲端，呢個重慶啲咩嚟？我中意呢度，但我好中意。陣間見到紅崖洞嘅壞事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嘅雲端之眼，而家就係睇到對面嘅美麗嘅風景。哇，好多好靚，好多顏色。我哋上到嚟咧，行得咁攰啦，咁我哋喺樓梯行，好想咁樣行上嚟。你知道要多走遍天地，如果我只有我今日就要訪問下媽媽，你有咩嘅啱啱上嚟呢一度有咩經歷？我個頭好痛，唉，冇計。心跳加速啊！點解？好驚啊！好驚，好高啊！好驚啊！畏高啊！好驚！你啱啱嗰度咁多護欄，即刻唔知點樣落翻去啊！耶穌睇住你，佢喺上面睇緊你嘅。你問下耶穌係咪睇啊？係。游客请在这里领取编号。鬼片咩啊？我真係腳都軟埋。食字衝拳。喂，睇下，下邊咧就係我哋將會去嘅景點紅崖洞。好多唔知咩黃色燈搭配呢一個嘅紅色有紅燈嘅大橋，真係好靚，仲要加咁大嘅海景，我以為係維多利亞港同埋咁多嘅遊輪船。呢度應該係珠江嚇，長江嘅一部分。如果點解會講珠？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就要落嚟呢個下去呢個，即係我哋而家要離開呢個雲端之人。我哋而家就會去食，準備挑戰麻辣冰淇淋啊！麻辣冰淇淋應該係火熱同埋
冷凍嘅一個雙重組合，應該係好好食嘅應該。不過重慶呢個地方咩都可以攬得嘅，真係屈機，都唔知點整出嚟啲嘢。呢間咧就係我哋食水果，呢一陣間就要買翻酒店食嘅生果。由於咧就食咗啲辣嘢，所以咧就清下喉、清下個胃嘅生果。有好多好食嘅生果，但係超好食咯。哇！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水果，有西瓜，西瓜都係西瓜。呢一個係熱情果，跟住呢個咩嚟嘅？我唔知個咩，泰國絹柚，跟住呢一個就我買晒呢度所有嘢。啱啱嗰個就係水仙。超好食啊！呢個麻辣雪糕，但係咧又熱又辣又凍，係爽。嚟繼續挑戰呢個嘅神級版嘅麻辣冰淇淋，應該我挑戰到嘅，要相信自己。我而家都唔知咩表情啊！見到一個雪糕咧又凍又熱嘅，都唔知係咩嚟嘅。總之就要挑戰下，當係一啲超級嘅挑戰啦嚇！我嘅肚咧就唔知承受得住嘅，應該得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進食啦。喲，辣唔辣啊？你會頂唔順個超辣嘅。嗰個好犀利啊！咩嚟啊？呢個咩雪糕？多謝。估下你做咩事啊？你而家，因為係咪好中意食辣嘅啊？媽媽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你係咪好中意食辣嘅啊？好辣㗎！辣嘅？我想快啲食呢個麻辣雪糕同大表哥。離人湯出咗。嚇？OK 啊。仲可以啊。大家知道唔好食。即係瀨嘢。係，好瀨嘢。瀨嘢。蘋果太核突啦，我唔夠膽食啊！烤榴蓮又香又甜，香香甜甜的烤榴蓮。哇，好恐怖，好驚，好驚！烤榴蓮又香又甜，香香甜甜的烤榴蓮，過來品嘗一下。烤榴蓮又香又甜。
日咧就準備而家咧就翻去呢一個嘅酒店房間度休息啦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準備翻房啦。